今次個 game 咧就包括咗3個 Sprite 同埋一個 backdrop 嘅。咁呢啲咁 Sprite 咧點樣揾出嚟嘅咧？如果唔知道嘅咧，你可以睇翻我以前嗰啲 video 咧，我有教到你哋點樣去揾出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畫嘅，咁喺呢個 thumbnail 嗰度咧係有支筆嘅。咁你選取咗呢個咧，佢就會俾一個空白嘅畫紙你自己畫嘅。咁今次我就畫咗個咁樣噶啦。咁好啦，呢個 game 嘅玩法咧，頭先已經播過一次啦。咁嗱，呢隻貓咧就有4個 costume 嘅。咁佢做唔同嘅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需要唔同嘅公仔啦嚇。咁佢 Sprite 嘅長相會唔同嘅啦。而家佢咧撞到嘢咧就魚咁樣識噶啦嚇。呢一個咧就佢畫長緊嗰個雙樣嚟嘅。呢個咧呢個招積樣啦，佢向上飛嘅喎，諗住啊飛緊咁樣啊。呢個咧哇，蜜糖甜咁樣，因為佢啱啱咧就攞到個蜜糖咯喎，所以咧就用呢個碌嘅我哋。咁跟住咧嗰啲蜜蜂呢個 Sprite 咧。佢哋嘅責任咧就負責看守住嗰個蜜糖嘅，所以咧佢哋咧每人咧都有唔同嗰個 position 嘅，企個位置度。嗱呢一個咧，佢流出嚟個 gap 咧，同中間呢個咧係有變更嘅喎，增加個難度，等嗰個貓咧冇咁容易咧去到攞到嗰個蜜糖食嘅。咁跟住咧。到嗰個蜜糖呢個 Sprite 咧，亦都有2個長相嘅喎。第一個咧係窄，第二個咧就係肥嘅。咁佢咧不停咁變更咧，就表現出一個好招積嘅你過唔到嚟㗎啦，你過唔到嚟㗎啦咁樣嘅姿勢嘅。咁而家講下 scripting 咯喎，我哋針對呢隻貓嘅 scripting 咧會係點樣嘅咧？因為佢係主角嚟㗎嘛，所以佢嘅 scripting 咧就會比較長啦。嗱，首先咧要令到呢個 program run 嘅時候咧，個 event 咧我哋就會用呢個 when click event 啦。咁跟住咧要設定一番咯喎。嗱，首先咧叫佢去 x210 y -60。咁個 set size 咧就唔需要咁大嘅，我哋咧就按40% 咧就夠啦。咁初出場嘅時候咧，佢係表現得畫長緊個雙樣嘅喎，咁咧就出現咯喎，咁就同我哋講啦。哎呀，我好中意個 Honey 噶，我好想愛啊！你哋撳個 space bar 等我飛啦咁樣。咁講完呢個之後咧，咁跟住咧 Scratch 咧就會咧根據我哋呢個要求咧，我哋係用 forever 啊嘛。咁佢咧就會由頭到尾喺個 game 裏面咧，都會不停咁看守住要做嘅工作啦。咁咧，佢點樣判斷我哋要去做嘢咧？就係睇下我哋嗰個呢度設計咗4個 if clause 嘅。咁咧，第一個 if 呢個 block 咧，同下邊嗰3個唔同嘅。第一個咧有個 else， 有個另外一個選擇嘅。咁嗱，我哋先嚟解釋第一個 if else block 呢個啦。佢話如果咧嗰個 space bar 咧，我哋撳咗咧，咁一撳即係要令到隻貓咧可以向上攀升嘅時候咧，佢咧亦都會因應咁嘅需要咧，就會去轉個 costume 係 jumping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 jump 嘅時候咧，就係嗱，我哋 x 咧就要增加4，y 要增加5。咁佢要重複6次，咁總共咧 x 咧就增加咗24，y 咧就增加咗30啦。咁點解要咁做？我哋唔一次過增加24，y 增加30咧咁，因為我哋分開咁樣細步咁去增加咧，重複6次咧，做出嚟嘅效果咧比較 smooth 嘅。如一次過咧 x 增加24，y 增加30咧就好突兀嘅，所以咧我哋咧就設計咗係要 repeat， 用呢個 block 去到控制住佢個 smooth 嘅 movement 啦。咁跟住做完呢一個咁嘅動作之後咧，佢就轉翻做嗰個畫長嗰個碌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冇撳到 space bar 嘅話咧，佢咧只係會
將個 Y 咧一路遞減向下降嘅，所以咧你要佢一路飛長、一路升、一路滑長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撳個 space bar 嘅，如果唔係咧，佢一路會跌落去下邊，直至到咧掂到個 edge 嘅。另外嗰3個 if clause 咧係有咩 function 嘅咧？嗱，第一個 if clause 咧就當嗰個貓貓掂到呢個蜜蜂嘅時候咧，會有咩效果啊？佢咧就會表現出哎呀弊啦，咁所以佢咧就要轉咗嗰個 個 costume 嗰度，跟住就話啦 ，Oh I have to try again， 即係話咧，佢因為佢屎都要啊，佢點都係要啊，佢攞到個蜜糖罌噶嘛，所以佢一定會話咧，我要再嘗試過嘅，咁又去翻原位咯，又轉翻飛長嗰個服飾啦吓，即係嗰個碌啦。咁第二個 if clause 咧就係話，如果佢掂到個 edge 咧，咁佢點啊？佢就要再嚟過噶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佢咧就會走翻轉頭去翻嗰個原本嗰個位置度，又再從頭開始過啦。咁要好努力噶，因為佢就成日都要從頭開始噶啦。咁好啦，幾經千辛萬苦之後咧，佢去到掂到個蜜糖罌咧，佢就轉翻個好樣啦，哇個裝裝甜樣啦，就 grabbing 嗰個樣啦，就話my love my honey， 咁然之後咧呢個 game 咧就完咯，美滿完成咗啦。咁我哋咧就跟住咧就 stop 晒所有 scripting 啦。咁好啦，而家講下咧個 B 點樣去針對佢寫個 scripting 啦吓。咁呢個蜜蜂其實就好簡單啫，佢只要不停咁做住以下呢個 forever block 入邊呢啲嗰個 instruction 就得噶啦。咁佢就係點嘅咧 ？show 就去到呢個位置啦，大概喺度開始滑動啦吓。咁咧因為咧我頭先講過啦吓，呢個 costume 亦都係有3個，即係呢個蜜蜂係有3個 costume 噶嘛，係唔同嗰個罅隙嘅位置咧係有更改到嘅，令到增加嗰個貓通過蜜蜂呢個障礙嘅難度嘅。咁好啦，睇翻個曲啦。咁佢咧由負160度 x y 0就開始用個 costume 1滑長到去170 x y 係0，係用咗1.6秒嘅。咁滑長完去到呢個大概呢個位置咧，我哋自己設計咗，跟住佢咧又會翻轉頭，咁佢要增加難度啊嘛，咁佢就要轉到第二個罅隙噶嘛，咁所以就轉咗個 costume 2啦。咁亦都係滑長1.6秒就去到x170 y 0呢個位置，咁佢又翻轉頭啦，就去翻到原本 x 負160 y 0呢個位置，轉做 costume 3啦，又更改佢嗰個罅隙啦嘛，係咪？咁又係咁，同頭先一樣啦，滑長咗1.6秒，就去到 x170 y 0，咁佢咧就會重複咁去做呢一個滑長呢個動作啦。咁講完呢個 B 要做嘅嘢咧，就講 honey 咯。honey 就簡單啦，只要咧嗰個 click event 一開始啦吓，咁佢就出嚟啦。佢永遠都係咧，只要猛咁轉，改變佢嗰個 costume 就得啦。初初咧就係瘦嘅，拉咩肥嘅。呢個目的咧即係增加嗰個 game 嗰個視覺效果嘅啫。佢嘅工作就係咁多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到做好晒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 play 我哋嘅 game 咯。咁你哋大家咧就可以嘗試下玩下啦。希望咧大家中意啦。拜拜。